你個翁女俠係邊位啊？嚇，係何方人士啊？我哋都唔識佢嘅，我哋講嘅係翁垃圾啊。OK，你廿 K 啦，你就重翻，又嚟揾我重翻，老公嚇。我哋有咩事咪揾個姓翁噶啦，你自己講啊嘛。佢呢個黑粉啊，翁律師已經派咗徒弟招呼你兩個，我睇你點招呼法。係啦，到時我哋有咩事就可以係咪？全世界都會幫我哋揾嗰個姓翁噶啦，警察就會做嘢，就會有得尋啊，係咪？今日屈我一生人光明磊落，你最好冇屈我咁多下，警告你。10幾歲出嚟湊人，湊男人10幾歲啊！人哋講起13歲咩？14歲，都公月零3日啦。而家東曬啦，佢冇人敲佢啦，啲架撐廢曬啦。佢自己靠賣嗰啲嘢出身嘅，佢就屈人。佢自己啊嘛，啲淫婦嚟啊嘛，公月零3日，係男人啱嘅，有錢俾佢得㗎啦。人格咁衰，多錢都冇用啊，有報應㗎佢。